Hello，我等先。Hello，Hello，好，等我通知下大家啲人入嚟先。咦，今日都幾多人入嚟喎？睇你呢個今晚，睇你今晚嘅主題，大家都好雀躍喎。好，喂，今晚啲入嚟啲人好快喎。但我都係循例會通知一下佢哋，再通知下佢哋先啊。Hello，CC 你好，再通知下啲人先。Hello，Hello，你好啊。等我喺個 group 度通知下大家先。哇，今晚都好多人啊，因為今晚個 topic 可能大家都好期待，係咪啊？原來發覺戀愛嘅問題咧，大家都係最難解決嘅問題嚟嘅，係咪啊？好，我想問下大家係咪都知道自己嘅 MBTI 嘅？如果未知道咧，就我有條 link 嘅，就可以俾大家去 test 個 MBTI 嘅。我先，我可唔可以放出嚟先？都知噶嘛，大家都知道自己 MBTI 噶嘛。好啦，咁啊，今日咧，個 topic 就係 MBTI 嘅戀愛關係啦。其實呢個 topic 咧係基於即係上一個星期咧就有人去提議，不如今次講下戀愛啦咁樣樣，咁樣嘅。咁所以咧，今個禮拜咧個 topic 就係講呢一個戀愛關係嘅。咦，我都見到有啲新人啊，即係之前就冇乜點樣特別見佢入過嚟聽我呢個 MBTI 嘅分享，係啦。咁我想問下誒，大家都知㗎啦嗱。大家知道你自己 MBTI，咁如果你可以嘅話咧，你可以將你自己 MBTI 打出嚟，咁你都可以打埋你嘅另一半嘅 MBTI 嘅。咁如果你唔知另一半係乜嘢，或者你係未有另一半嘅都唔緊要嘅。如果你知道咧，你可以喺個聊天室打出嚟嘅，睇下你哋兩個嘅 MBTI 係乜嘢，係啦。如果你冇另一半，或者你唔知另一半，你淨係打自己就得啦。如果你知道咧，你另一半係咩 MBTI 嘅，就可以打埋出嚟。係啦，INTJ、ENTP、INTP 係啦，三位 INFP 係嘛，四位 N 人係啦，NTNP、NF、INTP have link send me or check one more，可以嘅，可以嘅。等我揾翻我條 link 先啊，等我揾翻我條 link 先，等等啊，有嘅有嘅。
如果你未 check 咧，你可以按呢個嚟 check 嘅。咁佢入面有一個48條版本同埋141條嘅版本，你可以 check。check 完之後咧，輸入你嘅 email 就可以收到你嘅 MBTI 係乜嘢㗎啦。咁就免費嘅呢個 test 係啦。但係如果你嘅 email check 唔到咧，就 check 下有冇垃圾文件。如果都真係揾唔到咧，你可以俾你嘅 email 我幫你去睇下個答案係乜嘢。睇先啦，有 ISTP、ESTP，OK，跟住咧 ISFJ、ESTP，嗯，OK，INTP、INFP、ISTJ，好，今次好好啊，今次我哋4個氣質層啲人都齊晒啦，係。好，咁如果你有朋友想入嚟聽咧，都可以即係將我呢個 Zoom 嘅連結 send 俾佢分享下，咁樣樣。好啦，咁我今日會講一講咧，就係 MBTI 嘅戀愛關係。咁啊，我相信好多人咧，都喺就算嚟聽我呢個之前咧，應該可能對 MBTI 都會有略知一二嘅，係啦。即係到底係但係亦都好多人咧，將 MBTI 係當係一個星座咁樣去睇嘅。但係其實又唔係嘅，因為咧星座佢嘅範圍咧係好闊嘅。如果你想星座係按你嘅出生年月日噶嘛，係咪？如果你想按你嘅出生年月日去知道你係一個乜嘢人咧，其實你可以透過一個叫做生命密碼 （numerology） 去了解一下自己嘅。因為 numerology 係一個你係邊一年、邊一月、邊一日出世嘅人咧，佢哋嘅人嘅性格係點樣樣啊咁樣。佢呢一樣嘢準嘅，我話俾你聽。如果你有玩過 numerology 嘅人咧，接觸過咧，你會發覺其實佢好準。佢準到就係你可能你私底下你淨係俾個信息人佢可以去計到一啲嘢，然後講到你好準嘅，係啦。佢係比一個星座更準確嘅一樣嘢嘅。咁但係 MBTI 其實又唔係呢啲嚟嘅，係啦。MBTI 咧係一個係講我哋嘅人喺選擇上面嘅傾向性，係啦。咁咧係用傾向性嚟影響緊我哋嘅性格。咁所以佢唔係一個絕對性啊。即係大家可能喺接觸 MBTI 嘅時候咧，我相信好多人接觸 MBTI 嘅時候，大部分都可能喺互聯網或者係你有啲朋友同你有傾偈開一啲個話題嘅時候，喂，你係 I 人啊、E 人啊嗰啲咧，最興講嗰啲啊，J 人啊、P 人啊嗰啲咁樣，T 人 F 人咁樣，即係好多人會喺呢方面去傾話題嘅時候咧，佢會發覺原來區分嘅最常講嘅就係 I 人、E 人啊咁樣，即係外向內向，因為比較容易睇到啊嘛嚇。咁去區分一啲人，或者你係ISTP 啊、INTJ 啊、ESFJ 啊咁樣，即係你可能會係有呢個種人係標籤佢係乜嘢嘅類型人啊咁樣樣。咁你會發覺喺互聯網係好多好多呢啲嘅信息嘅。咁亦都坦白講，大部分嘅信息咧都唔係好正確嘅。原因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哋大部分喺互聯網你接觸到嘅 MBTI 信息咧。佢哋都係刻意用互聯網去標籤某一個人，譬如話佢係呢個性格取嚟一定係咁樣樣。但係事實上，當你真正接觸 MBTI 之後咧，你發覺佢唔係一定咁樣樣嘅，佢會有偏差嘅，或者係同一個性格嘅人咧，佢未必一定係 exactly 會做翻一樣嘅嘢，佢會有啲唔同。但係咁，如果佢有偏差，咁我個性格翻嚟做咩咧？個性格就係講緊佢一個叫做核心範圍、核心思想範圍。OK。大部分去測 MBTI 嘅，而家仲有0人係啦，數字天賦很準，係冇錯。你首先講個 MBTI 啊，好多人喺 MBTI 做測試咧，可能都會嚟自於一個叫做16 personality 嘅一個網站度做測試嘅。咁有幾多人係呢個網站度做測試嘅？俾個1字我。如果你唔係呢個網站度做測試，可以俾個2字我。係啦，16 personality 呢個網站係啦。咁如果你係喺呢個網站度做測試咧，你會發現佢入面有 hyphen A、hyphen H、hyphen O 咁樣樣，hyphen C 咁樣樣嘅，你會發現有呢啲咁嘅嘢嘅，係啦。咁啊，我想講呢個16 personality 測出嚟個網站咧，係啦，當年未有嘅，係啦，當年16 personality 咧，即係好多年前呢個網站好多年噶啦，亦都係我發覺係算係我認識當中最多人做過測試嘅網站。但係好
好多年前咧，佢嘅測試係免費，而家好似係付費㗎，係嘛？我聽聞而家好似係付費，係啦。佢當年咧，因為當年咧，佢點解吸引到咁多人做測試咧？因為佢係一個唯一嘅免費嘅一個測試網站嚟嘅，可以咁講。因為一路以嚟嘅 MBTI 嘅 test 咧，都係付費嘅，係啦。以前嘅 MBTI 嘅嗰個測試咧，或者 MBTI 咧，佢唔係一個叫做好，唔係一種風氣，唔係一種潮流，佢比較多係一種叫做商業用，譬如話業務用，譬如話可能喺機構入面啦、學校入面啦、一個團體嘅測試啦，佢入面係會咁用嘅，但係好少會攞嚟好平民化嚇，或者係會攞嚟去討論，其實好少嘅。係近呢幾年咧，係真係開始 popular 啦。佢 popular 到去到日本、韓國、大陸咁嘅樣都好 popular。個風氣嚟到香港係比較慢，你坦白講嘅。但係 MBTI 佢嘅出現咧，即係佢嗰八維呢個八嘅英文字母出現，其實已經係100年嘅歷史啦。我想講超過100年嘅歷史，即係由榮格到佢有呢八維到依家係已經超過100年歷史。咁啊16 personality 而家再免費係嘛？但係咧16 personality 咧有個最大問題就係佢加咗啲嘢。你見到後面 hyphen A 啊 HT 嗰啲咧係唔係 MBTI 嚟嘅？係佢自己加嘅嘢，即係佢畫咗條蛇，佢加4隻腳咁嘅樣，係啦。所以如果你去同人哋討論後面嗰啲嘢咧，其實佢唔係一個真正嘅 MBTI 嘅。咁一個真正嘅 MBTI 同一個唔真正嘅 MBTI，其實係點樣分嘅咧？咁我呢度趁住大家有機會可以分得少少啊。MBTI 其實佢係基於你嘅選擇傾向性，而個選擇傾向性係嚟自於最核心嘅兩點，就係你嘅信息收集同埋你嘅行為決定。咩叫信息收集？如果你大家聽緊我而家講嘢，係信息收集緊嘅，包括你望緊呢個世界嘅所有嘢，你聽緊呢樣嘢，你接觸嘅所有嘢，都係一個信息收集嚟。而你行為決定就係根據你嘅信息收集之後，你會做咗啲乜嘢決定？OK。而榮格當時喺信息收集入面，佢分咗佢發現人類有兩種領域嘅傾向性。一個傾向性係基於實際嘅信息收集，即係透過我哋五感，睇到、聞到、聽到、掂到同埋味覺，即係舐到咁樣啦。OK。咁啊五感嚟收集信息，即係一啲具體嘅信息嚟嘅。另一種嘅信息收集就係直覺，即係 intuition。我哋所講嘅 N 人同 S 人係啦。咁直覺就係你完全唔係透過呢五感嚟得到一啲嘢嘅。陣間冇 PPT 嘅，我呢個分享嚟嘅，同埋亦都係一個直播分享交流，唔算係教學嚇，所以冇咩 PPT 咁嘅樣。咁而行為決定咧，佢亦都睇到有兩種傾向性，一個就係理性，一個就係感性。嗱，呢個大家會比較容易係 get 到係咩意思。咁但係亦都係因為呢兩樣嘢，佢去衍生咗我哋嘅焦點有外向同內向嚇，我哋嘅動力來源有分外向同內向，同埋我哋傾向於收集信息定係傾向於行為決定咧，就產生咗 J 同 P 出嚟，係啦。咁所以喺呢個係啦，上我堂有嘅係啦。咁而你跟住就會產生咗呢8個英文字母，而亦都係因為一對母女Catherine Cook Briggs 同 Isabel Briggs Meyer 呢個對母女去將佢8維分開咗一個4個英文字嘅組合，就變成 MBTI。MBTI 就全名叫 Myers-Briggs Type Indicator，就係呢對母女嘅名，佢哋嘅姓係走出嚟嘅。咁所以呢個 MBTI 嗰個到依家今時今日，其實我會想講係一個傾向性選擇。佢嘅傾向性係包括你係超級傾向定係你默默地傾向，其實呢度已經有分別。所以佢哋16種性格衍生出嚟嘅同一種性格都會有唔同類型嘅人，唔同類型嘅意思，即係話佢哋根據佢哋嘅原生家庭啊、人生經驗啊，係有唔同嘅演變，但係佢哋嘅核心思維係相似。OK，所以今日會講一講核心思維對於嗰個戀愛關係嗰個影響係乜嘢。OK。咁喺一開始去講呢樣嘢嘅時候咧，頭先大家我見到你哋有打一啲你哋嘅性格啦，係咪？咁你哋性格當中咧，其實你會好多人就話，咦，16種性格都幾難去記喎，係幾難記嘅。OK，我唔係叫你去背，亦都唔需要去記。咁我話俾你聽，最簡單咧，我哋會分4大類。咁如果你真係上我堂，我會去清楚講下呢4大類係咩。但係我今日都會分咗4類嘅。係啦，如果你未聽過、未接觸過，你可以去
記低呢四類。咁啊，呢叫氣質層係啦。氣質層咧，會分呢四類嘅原因咧，係因為每一類嘅氣質層咧，佢有佔四種，即係四個英文字母嘅，即係四個組合嘅性格係同一個氣質層。而呢四個都係同氣質層嘅人咧，佢哋大約有70%都係同步相似所以我哋會咁樣樣去區分四大類第一類咧叫做 SJ 類係啦，另一種咧即係話只要你嘅英文字母有 SJ 喺入面咧，就係叫做 SJ 類嘅另一種咧叫做 SP 類，即係你嘅四個英文字母組合有 S 同 P 呢樣英文字母咧，就叫 SP 類。仲有一種組合咧就叫做 NT 類，你嘅四個英文字母有 N 同埋 T 咧，就係屬於 NT 類。另一種組合就係你嘅四個英文字母入面有 N 同 F，就叫 NF 類，係啦。咁我哋會叫分呢四類，係啦。咁所以你自己睇下你自己英文字母係乜嘢類，咁一陣間我就會每一個類我都會話俾你聽佢哋嘅特徵、佢哋嘅特點，同埋佢哋嘅戀愛佢哋嘅戀愛觀啊，或者係係點樣樣，我會去逐個去講下嘅。因為咧咁樣講會快啲。如果你話十六個逐個講咧，你都有排你講嘅。OK，其實 MBTI 咧，如果你想學識咧，點樣去運用嗱，我想講點樣運用係好緊要，因為咧大部分人對 MBTI 嗰個認知就係好似一個星座咁去傾偈吹水就完嘅。但係我話俾你聽，MBTI 個功能係非常強大，係強大到點咧？第一，佢可以令到你嘅溝通係好精準。咩叫溝通好精準咧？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包括戀愛係一定要好大溝通啦。戀愛入面牽涉咗兩個層面嘅，第一個層面就係性格唔同，OK，即係 MBTI 嘅性格唔同咧。第二樣嘢咧就係性別唔同，即係性別已經係會唔同啦，男同女已經有好天淵之別嘅分別啦，性格亦都係再天淵之別。所以如果係喺兩種嘅疊交嘅情況下咧，所以好多人對於戀愛覺得係一個好困難、好難理解嘅嘢。但係如果當你知道咗，譬如佢嘅性別就大家一定知啦，係咪？好難話唔知啊。但係 MBTI 你未必知啊。但係如果你知道咧 MBTI 再加埋佢哋嘅性別嘅差異咧，你再去用一個有效嘅溝通方式咧，你就會發覺係所有都好順暢。即係好似即係簡單嚟講，就好似咩咧？你知道嘅性格，你就好似攞到佢呢把性格嘅嗰條鎖匙，你可以開到佢道門。但係如果你唔知道佢嘅性格，你亦都唔知道呢種性格點樣溝通，你就會發覺你係冇辦法開到佢道門，佢亦都可能會拒絕同你溝通。咁然後大部分好多人喺兩性關係、戀愛度相處嗌交啊，唔明白，佢都唔明我呢啲咁樣最常見嘅情況咧，就係因為你攞自己條匙去開佢道門，但係你個鎖匙窿係插唔啱嘅，然後佢又攞佢條匙去開你道門，大家都開唔到就係咁解。咁如果你識得 MBTI 咧，其實係你係有16把鎖匙。咁當然我唔需要學咁辛苦，你先學咗4把鎖匙。OK，咁我今日先講第一條鎖匙 SJ 嗰條鎖匙。OK，SJ 呢個人咧，凡係你嘅 MBTI 入面，你有一個 SJ 呢個英文字母喺入面嘅，聽住啦。或者你嘅伴侶而家係有一個 SJ，又或者係你心儀嘅對象，佢而家佢嘅性格有 SJ 嘅人，你都聽住啊。呢種人嘅性格咧，佢係一種好穩陣嘅性格嚟嘅，係啦。如果佢喺愛情觀入面咧，佢嘅安全感係第一位。安全感嘅第一位，無論男同女都係一樣。咁因為佢係比較穩陣、比較穩定，而且佢呢種人係比較守承諾。OK，即係佢應承咗你嘅嘢，佢會去做。佢做唔到，佢會覺得好自責，佢會覺得內疚，佢會覺得有罪惡感。呢種係穩陣嘅。所以 SJ 人咧喺戀愛入面咧，佢去劈腿啊，佢去外面即係包二奶又好啊，溝仔嘅機率係低嘅。係啦，即係呢種人對喺感情入面嘅 loyalty 係比較高嘅，OK。但係咧，佢哋亦都有個比較大嘅壞處嘅，就係你想喺 SJ 人身上聽到甜言蜜語咧，係幾乎冇乜可能。即係我想話俾你聽，佢哋係一個最唔擅長講甜言蜜語嘅。即係咩叫甜言？譬如我愛你啊，或者係嗱，佢識講關心嘅説話，但係佢唔識講氹你開心嘅説話。我想講 SJ 嘅人咧係一個比較實務實際型，係啦。咁佢哋亦都係一個好細心、精打細算嘅。但係如果佢係一個 STJ 咧，
佢就係一個好精打細算嘅。佢如果係一個 SFJ 咧，佢就係一個好有關心、好會關心你嘅人。但係都係嗰句啦，佢識得關心你，但係唔代表佢識得氹你開心，係兩樣嘢嚟嘅，係啦。咁所以咧，通常 SJ 人咧，佢哋一般嚟講啊，一般啊，唔可以話全部嘅，因為咧都會睇佢個 J 位係勁啲，佢個 J 位係冇咁近，會 PD 咁樣樣嘅。嗱，SJ 人咧，佢哋有個特點就係佢哋通常咧，會有一個比較有規律性嘅生活，所以咧佢哋都會係一個大悶蛋，OK，會係一個大悶蛋。咁然後，但係佢哋係一個好 loyalty 嘅伴侶。而如果你同佢一齊咧，一般嚟講，佢都會記得一啲重要日子，譬如生日啦，或者係紀念日啦咁樣樣。而且佢哋都會願意為呢啲日子咧去做一啲詳細嘅準備。我可以話俾你聽，佢哋會係咁。所以通常咧，如果呢啲 SJ 嘅人咧，你同佢一齊咧，你首先一樣嘢，你一定要接受到佢係一個門檻，即係你唔好諗住要一個好幽默，但係又好細心又專一，係就唔好咁諗啦。啊，呢啲只有喺韓劇入面先出現嘅啫。我就話俾你聽，咁真正好細心又專一嘅人咧，通常都唔幽默嘅，係啦。佢如果你同佢一組織家庭咧，佢係一個好台柱嚟嘅，無論佢係男同女，佢都會係一個家庭好以家庭為本嘅人。我可以話俾你聽，所以佢哋係一個好係會沉悶啦，好老實啦，係啦，但係係好好嘅，即係你佢唔會點樣背叛你，係啦，好可靠、負責任、有交代嘅，佢哋係咁樣嘅。佢哋自己係咁，其實佢哋希望佢哋嘅伴侶都係咁樣。所以如果你自己唔係一個 SJ 人，你同佢相處嘅時候，你要俾到一個即係你要俾到一個好可靠嘅感覺、安全感佢哋係需要呢啲，係啦，所以你哋要去留意嘅。另外就係話佢哋如果相處嘅話咧，佢哋一般嚟講，佢哋係有規劃嘅。即係如果你嘅對象係一個 SJ 人，佢哋會希望你個人對將來係有規劃嘅。即係佢唔希望係一個玩玩下，甚至佢哋大部分人可能一揀對象就已經可能係終身伴侶。呢個係一個SJ 人嘅特質嚟嘅。咁啊做嘢準時啊，有秩序啊，有交代啊。簡單嚟講就係一個老實型啦，即係你可以咁樣樣咁樣去特徵，同埋佢哋因為佢哋嘅嘴巴上面咧係唔係擅長講好聽嘅説話，但係佢哋喺行動力上面咧，佢哋會做一啲嘢係證明到佢係愛你嘅，係啦。所以你要記住，有時好多女仔咧，特別係後生女啦，佢哋會傾向揀一啲靚仔啦，渣男啦，即係甚至有啲女仔佢話，我都好想俾渣男渣渣咁樣，即係會咁樣嘅。但係好多時後生嘅女仔咧，佢哋未必對 SJ 人有興趣嘅。所以如果你係一個 SJ 男咧，你想追女仔咧，係特別喺你後生嘅時候咧，係難。但係如果隨住年齡嘅增長咧，一個 SJ 男咧，再加上佢真係有啲財富嘅話咧，係一件好搶手嘅事嘅，因為佢個人係會好專一。我可以話，即係你諗下，一個有錢嘅男人再加專一係一件幾咁難嘅事咧，係咪？所以我覺得話俾一個 SJ 嘅男咧，全網搜尋靚仔 SJ，SJ 男係一件佢佢係一個穩陣型，佢係一個如果你諗住終身伴侶嘅話，係一個唔錯，但係你一定要接受到佢係一個門檻。OK，呢個第一點係啦，係啦，我哋呢度係 SJ 人嘅，呢度係啦，SJ 人嘅係啦。咁啊，可以回留言下，如果我講得啱嘅俾個666我係啦。如果你身邊接觸嘅係咁樣嘅，可以俾個666我。好啦，咁我嚟緊咧，我就會講SP 型。OK，第一 SP 型。好啦，SJ 型咧同 SP 型咧，J 同個 P 爭一個英文字母啫嘛，係咪？但係性格係天淵之別嘅。J 係乜嘢啊？J 係一個有規律、有安排。P 係一個咩？好靈活。佢會變化嘅，但我話俾你聽，SJ 型同 SP 型係天之別。頭先我聽到嘅 SJ 型就係一個好老實啦，係一個好顧家啦咁樣樣。咁 SP 型咧就真係一個相反。SP 型係一個熱愛自由嘅人，係一個
係一個好放縱，係一個好中意新鮮感嘅人嚟嘅。坦白講啊，SP 型出軌嘅機率係最高嘅。我想話俾你聽，佢係一個背叛伴侶嘅情況下係最高嘅，係啦。但唔等於一定會，唔等於一定會。點解咧？因為佢本身嘅性格係傾向於中意挑戰新鮮。可能係有啲人係佢對於感情上面有新事物，佢都會中意去挑戰咁樣樣嘅。即係哇呢個女仔好靚啊，呢個男仔好好啊，我想試下佢，即係咁樣樣，可能會係咁樣嘅。所以佢哋喺嗰個出軌率係最高嘅，話俾你聽 SP 係啦。咁但係 SP 有特點喎。SP 咧係一個好貼近渣女嘅性格嘅。點解咧？因為 SP 人咧係中意自由、中意玩、中意新鮮感。佢哋把口可以好識講嘢，佢哋把口可以好圓滑嘅。我可以話俾你聽，因為佢哋變化好大。即係譬如話你順口開河啊嗰啲咧，即係話你知道我有幾愛你啦，BB 咁樣嗰啲，隨時講得出口嘅。係啊，佢哋係好叻嘅喺呢方面嘅嘢。因為佢哋變化啊嘛，SJ 嗰啲就話呢啲點可以講得出口啊咁樣，即係佢哋係咁樣樣嘅嚇。咁會會 surprise 嘅，中意俾驚喜嚟嘅。SJ 係所有嘢安排好晒噶嘛，係冇 surprise 嘅。甚至佢安排完之後，可能佢會同你講埋添。即係嗱，你咧嘅生日咧，我已經準備好咧去邊度邊度慶祝㗎啦。跟住咧，我就會買埋花，跟住咧我就買埋朱古力，買埋戒指咁樣樣嘅。到時咁樣幾時咧，你就會收到啦。SJ 係咁樣，我話俾你聽，ASP 唔係啊，冚唪唥都係驚喜，係啦，即係連出軌都可能係驚喜。咁所以 ASP 我唔係講 SP 一定會出軌啊，但係我話俾你聽，佢哋嘅性格特質會導致佢哋可能會有咁嘅行為。咁但係佢哋係都擅長用身體語言去表達，譬如咧。拖手啦、攬啦、接錫啦，呢啲係對佢嚟講係都係擅長嘅嘢嚟嘅。OK，SJ 就唔係好擅長啦。SJ 守規矩啊嘛，係啦。咁所以咧，佢同 SP 人拍拖咧，或者相處咧，佢基本上唔會令到你悶，佢唔會令到你悶，你會好開心。佢都會比較多幽默感，佢係會多幽默感嘅人。但係佢有一個好怕嘅。SP 人最怕就俾人管，好啦，所以 SJ 人咧有個特點，佢係所有嘢都係規律好晒噶嘛。如果一個 SJ 人同一個 SP 人一齊咧，如果個 SJ 人個 J 係好 J 嘅，有可能 SJ 人係會管 SP 人。咁當然都會睇下佢哋喺佢哋嘅戀愛關係當中，邊一個係大佬，邊一個係唔係大佬，係啦。如果 SJ 係大佬咧，SJ 就會管 SP，咁 SP 咧就會好憎人管嘅。SP 係最怕俾人管住晒，係啦。其實佢喺佢心目中嘅定義啊，咩叫管咧？就係我出街，你問長問短，問我去邊啊，去邊度玩，佢覺得已經係管啦，即係咁樣樣。佢唔係唔俾你去，佢淨係想知道 SP 已經覺得係管，因為 SP 係一個最熱愛自由嘅自由主義者嚟。OK，同埋佢係最怕唔悶嘅，所以其實 SP 同 SJ 咧，如果兩個一齊咧，就真係睇下佢哋嘅修為嘅。當然啦，SP 咧，如果佢後生嘅時候咧，佢其實未必會中意 SJ，因為佢自己都中意貪新鮮。通常人咧就係自己咩性格咧，有兩種嘅人咧，有自己咩性格，佢會中意翻自己相同性格。仲有一種咧就係人係自己咩性格，佢會中意佢冇嗰種性格，就係佢相反性格，係啦。所以如果你話 SP 咧，佢如果後生嘅時候，點解會後生咧？因為大家喺後生嘅時候，佢哋會覺得自己仲青春，會去選擇多啲佢未決定落實嘅一樣嘢，咁佢哋就會去揀一啲試下啦咁樣樣啊，咁樣樣嘅。所以如果 SP 人咧後生咧，佢哋未必會睇中 SJ 人，佢會覺得啲人太悶。但係如果佢年紀大咗咧，佢可能會揾一個 SJ 人係叫安定落嚟，都唔出奇。但係都有啲 SP 人係年紀大都係繼續貪玩嘅，都係有。所以呢個係 SP 人嘅特徵。你同一個 SP 人咧，如果你嘅對象係一個 SP 人，咁你就一定要俾新鮮感佢啦。佢哋係一定係中意玩新鮮感啊！佢哋一定要中意刺激嘢，一定要俾有足夠嘅自由度空間佢。好啦，所以呢個你要同佢哋相處係咁，同埋你同 SP 人相處，你會好開心嘅。佢哋經常都係好 free 啊咁樣樣嚇。呢啲就係 SP 人嗰個
佢哋嘅戀愛世界觀嚟嘅，係啦。咁再講下一種，下一種係咩咧？NT 人，好啦，NT 人嘅特質係咩咧？NT 人係一種好好思考型，即係佢乜嘢都諗一餐，係啦。即係佢嘅思考型咧，就係中意思考一啲邏輯上嘅，譬如佢好中意分析嘢啦，係好中意數據啦，嚇好中意成長啦，即係會睇埋啲嗰啲咩力學啊，即係等於即係點解譬如話，好似個蘋果跌落嚟咁樣樣，砸到你，咁你可能就正常人就哇點會有蘋果咁啊行開啦。NT 人就會諗，咦點解會有蘋果咧？點解會跌落嚟嘅咧？就會諗到地心吸力咁樣樣嘅。嗱呢就係 NT 人。NT 人佢對於萬物嘅嘢都係好中意拆解佢嘅因果。點解會咁咧？咁樣個洗衣機壞咗，我點解會壞咧？咁樣甚至佢哋喺戀愛都係分析，即係佢哋好中意分析嘅。嗱，所以咧你遇到 NT 人就NT 人咧就得意嘅，佢唔係一定會悶，有啲 NT 人咧會悶，有啲人咧 NT 就比較風趣，因為 NT 佢個腦咧，NT 人個腦係唔識停，係不停咁諗嘢，所以有啲 NT 人咧，佢哋把口咧係好識講嘢嘅嚇，但係有啲 NT 人咧就唔係好識啊，呢個就好睇佢嘅經歷嚟嘅。但係 NT 人咧嘅慣性係點？如果你同 NT 人一齊啊，NT 人咧，佢嘅慣性就係咩咧？乜嘢佢都會用分析嘅角度去睇下呢件事個問題嘅因由，同埋有冇辦法解決。我話俾你聽，NT 就係咁樣樣嘅人。所以當你同一個 NT 人去相處，如果你係一個 F 人，即係你係一個感受型人物，一個感性嘅人，你對住一個 NT 人，你會發覺呢條友咧，佢好似係冇同佢冇乜嘢心靈上嘅連結嘅。你就算即係話，哎呀，我翻工俾我個同事，俾我老嗰個上司去及我啊，或者係點樣樣啊咁樣，俾人整蠱啊，翻到嚟哭訴咧，佢喺度同你拆解問題，點解會發生呢件事，然後仲要俾埋答案你。嗱，呢啲就係多數係 ANT 人為咁樣嘅，好中意分析。但係其實咧，你要知道啊，你要明白喺 ANT 人嘅世界咧，佢其實分析係對你係叫做付出緊嘅，因為喺佢嘅世界入面咧，佢喺 NT 人嘅世界咧，萬物都係可以拆解嘅因由，萬物都係可以去用解決方法去解決嘅。喺佢嘅世界解決咗有解決方法，解決咗呢個問題，咁就唔會再有問題。但係如果係一個 F 人嘅世界咧，即係佢呢個世界知道要解決問題，但係情緒係獨立處理嘅。係啦，我又要情緒，我要有個情緒，我情緒要 settle，情緒嘅 settle 係同解唔解決問題係冇關係嘅。即係話呢個問題發生咗，但係我情緒唔開心，解決咗個問題，你個問題就算解決咗，我情緒都係唔開心㗎。嗱，F 人係咁樣，但係 NT 人唔係嘅。嗱，NT 人因為佢本身嗰個氣質層已經有 T 喺度，所以咧喺佢世界入面咧就係話，只要問題解決，情緒就應該冇咗啦。係啦，佢覺得情緒係問題衍生出嚟嘅副作用。所以當只要個問題一解決，佢嘅情緒就應該係自然地流失。但係 F 人唔係嘅，F 人係分開嘅，即係好似啲女仔咁樣，我食自助餐係有一個胃，食甜品係有另一個胃，即係佢係分開咗嘅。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所以 NT 人咧，你同佢去相處咧，你要習慣佢成日講好多理論。OK，咁如果你係一個 T 人，即係可以男女都係 NT 噶嘛？如果你啱啱遇到一個人又係 NT 咧，喂，大家可能喺理論上面講到天花龍鳳，講到宇宙大爆炸都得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我係一個 S 人，仲要係一個 F 人咧，即係基本上喺你中間嗰兩樣嘢全部都相反咧，我話俾你聽，你痛苦嘅。因為第一 S 人對於個 NT 人嚟講咧，你講嘅一大堆嘢關我鬼事咩？又唔可以食飯，係咪先？即係你買隻戒指送俾我好過啦，係啦，即係佢哋會咁諗。嗱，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就係佢嘅情感啊嘛。頭先我講咗啦，F 人係咩啊？係分開㗎嘛，即係解決問題同情感同個感受係冇關係噶嘛，係冇 correlation 嘅。即係你個問題解決咗，我亦都喊噶，係啦。咁我問題係獨立處理嘅，即係我個情感問題係獨立處理嘅，同問題係冇關係。但係 NT 係覺得係楞埋一齊噶嘛，佢哋世界觀係，所以就好容易會係有呢方面嘅爭拗嘅。最常見嘅就係個最常見啦，因為 F 嘅女仔係多嘅。
有 F 嘅男仔，但係如果喺 MBTI 世界入面咧，女仔嘅 F 嘅比例係比男仔高嘅，一定係嘅，係啦，即係所謂成日聽講就係女人情緒化啲咁，亦都係其實女人係 F 係會多啲嘅。咁所以咧，當如果你係一個 F 嘅女仔，又或者有可能你係 T 嘅女仔，但係你因為係女仔，所以會傾向比較 F 啲，而你嘅另一半係一個 NT，咁你成日聽到佢講大道理，跟住你好，你喺度等緊一樣嘢係咩咧？你喺度等緊安慰啫嘛，你喺度等緊你支持我啫嘛，即係你講句你無論點樣，我都撐你嘅，可能佢就等呢句啫嘛，係咪先？即係其實係咪真係要解決？唔係喎，你喺度同我分析啦，有時仲要最攞命係乜嘢？分析完之後，嗰個 NT 話錯嗰個係你喎，咁樣咁即係我話俾你聽，因為咧 NT 你記住啊，佢有個特質嘅，佢係一個對事不對人嘅，係啦，所以當你同 NT 人溝通咧，佢發覺呢件事道理唔喺你度。咁啊，你係一個你明明係錯嘅，佢會幫你不幫親，佢會去幫個道理，然後反轉頭話你唔啱咁樣樣嘅。所以呢啲咧，你就係如果你同一個 NT 人咧去相處，你一定要知道佢係一個木質，係啦。所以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嘢。好啦，咁我點樣樣去佢哋中意啲乜嘢人咧？NT 啊，如果你話我對象係一個 NT 人，我點樣樣可以令到佢即係會吸引到佢啦？NT 人中意咩咧？NT 人係中意對方係有智慧、係聰明嘅啊！唔好講到有智慧、有聰明先啦，起碼一樣嘢就係你聽得明佢講嘅嘢先，即係佢講完嘅嘢，你聽完之後，哦係咩？哦完全唔明喎。其實你對 NT 人係喺佢面前係扣分嘅嚇，即係咩人會係咁樣咧？其實就有可能係 SF 型嘅人係最容易嘅，即係同佢完全喺中間嗰兩英文字母係完全相反嘅人係最容易出現呢啲情況。即係佢講 NT 人係將佢嘅偉論講完一大篇嘅道理，分析完之後，嗰個人聽完之後咧，就有隻烏鴉喺度飛過嘅。咁嗰啲係其實係對於 NT 人嚟講係佢會扣分嘅，無論個 NT 係男定女。如果佢嘅另一半或者係佢嘅對方，即係嗰個人係中意呢個人嘅，但係佢發覺佢聽唔明佢講嘢咧，就已經真係扣分嘅。因為 NT 人最怕係咩咧？最怕嗰個人蠢，係啦，即係佢係覺得嗰個人扮蠢係冇問題，但係嗰個人真蠢就唔得啦。因為 NT 人點解咧？佢哋對於誒兩性關係咧，或者係戀愛關係咧，佢哋覺得係要有溝通嘅，要有 common language 嘅，佢哋係需要呢啲嘅。所以佢 common，因為佢哋會表現得佢哋比較中意分析同聰明，所以佢哋一定要係佢哋嘅另一半，起碼就係你跟得到我呢一步，你未必可以好似我咁叻，但係你起碼唔可以脫軌咯。即係呢個係好多NT 人佢哋嗰個內心係咁諗誒。而且 NT 人係一個比較獨立嘅，佢哋嘅情緒佢係比較獨立，即係意思係咩咧？佢係一個如果佢唔開心，其實佢唔係太需要人去安撫佢。我可以話俾你聽，係啦。咁有時過多個安撫同關心咧，對於一個 NT 人嚟講，可能係一個壓力，因為 NT 人咧，當佢唔開心嘅時候咧，佢哋會用盡佢哋嘅智力去解決佢嘅問題，佢哋會不斷想辦法去解決問題。而其他人嘅安慰，嗱，記住啊，永遠都係嗰句，NT 人喺佢嘅世界入面解決問題就等於情緒，亦都附帶解決，所以佢只會解決問題，佢唔去諗佢嘅情緒，佢嘅情緒差會有嘅，因為始終都係人，但係佢情緒差嘅原因係因為佢發現個問題出咗問題，係啦，即係可能個因果嗰個流程，所有嘢嗰個成個 system 嗰啲乜嘢出咗問題，咁佢就會去拆解呢個問題。只要一拆解啲問題，情緒就好快㗎。但係你要知道，如果一個 NT 人佢唔開心嘅時候，好多人諗住，我想安慰佢喎，即係咩人會想安慰佢？係 F 人咯，係啦。咁 F 人想安慰佢喎，我想走埋喺身邊話，嗱，頭先會講啦，好多女仔就係話，喂，我想你支持我啊，我想你認同我咁啫。咁如果你用同翻呢一套咁嘅 script 去對翻個 NT 人嚟講，喂，我撐你啊，我支持你啊。對於佢嚟講，我心諗你撐我又點啫？你撐我問題都唔會解決㗎啦。即係喺佢嘅世界係咁樣嘅，所以佢哋就會過多嘅關心咧。對於佢嚟講，反而可能係一個壓力同埋一個煩躁嗱。所以你一定要去明白唔同世界嘅人。
咁 NT 人佢如果遇到問題係點啊？俾少少空間佢，俾少少空間佢。有兩種嘅，一你就係俾空間佢，俾佢拆解問題；二如果你又係一個 NT 人，你一係咧就係俾到解決方案佢咁樣樣嘅。所以 NT 人就係一個咁樣樣。咁而佢個人咧，因為佢係一個 NT 性格咧，所以你要知道啊，佢只要同佢一相處，佢乜嘢都會用理性同埋根據，可唔可能有機率或者去計算佢呢一樣嘢係啦。咁佢係一個極度唔會情緒化嘅人係啦，甚至佢就算佢情緒化，佢翻去理性嗰個速度係好快係啦。而且因為佢係一個 NT 人，佢係乜嘢都諗因果嗰啲效率咧，你會發覺佢個人對於效率係好緊要。大部分嘅 NT 人咧係好怕浪費時間。OK，呢個係一個 NT 人嘅特別。所以如果你同佢相處咧，特別係一啲好卡哇伊嘅、好有感性嘅人咧，佢好多時可能佢會做一啲嘅行為咧，對於一個 NT 人嚟講咧，個 NT 人係會覺得佢呢個行為係多餘嘅。所以你要知道啊，佢係一個好理性嘅一個人嚟嘅，係啦。你俾情緒價值，我件事都唔會解決㗎啦，係啦。咁所以你要知道，佢係一個理性，一個最理性嘅一個人嚟嘅，係啦。咁呢個就係 NT 嘅。好啦，再講第四個啦，NF 類型。NF 咧嘅類型咧，同 NT 又係一個英文字母差，一個 T 同 F 啦，但係又係爭好遠嘅。因為咧 NT 類型就係一個超理性啦，NF 類型就係超感性。OK，嗱，四種 SJ 咧就係超老實。係咪悶蛋？SP 咧好中意玩貪玩，係啦，中意刺激。NT 咧超理性，NF 超感性。咁 NF 人係點咧？佢哋咧就係一個好中意傾心事嘅，好中意去幫人嘅，係啦，好中意分享感受嘅。同埋佢哋對於同理心好強嘅。如果對比 NT 人咧，NT 人嘅同理心好弱，係啦。但 NT 人咧睇到事件嘅問題能力好強，同理心好弱。NF 人咧就調翻轉嘅，佢睇到嗰件事嘅問題嘅根源係弱嘅，但係佢睇到人嘅情緒波動就好強啊。所以 NF 人係一個咁樣嘅，一個 NF 人都係一個浪漫主義者，我可以咁講，佢係一個理想主義者咧，浪漫主義者咧，佢好講 feel 嘅。NF 人係最講 feel 嘅，你諗下佢係一個用直覺去感受世界，然後去用感覺嚟做決定，即係冚唪唥嘢都可以叫做無根無據。OK，咁所以好多 NF 人嚟講咧，對於其他一啲唔係，如果對 T 人嚟講咧，NF 一個係一個最難捕捉嘅一個人，因為佢係冇辦法被計算、冇辦法被分析嘅一個人，係啦。咁啊係啦，亦都有啲叫戀愛腦。但係戀愛腦唔係一定係 NF 人先有，戀愛腦係一個係咩性格啲人都有可能戀愛腦。我想講NT 都有可能會戀愛腦，因為戀愛腦係一種即係簡單嚟講就好似用佢有一樣嘢去嗰個，因為人咧，我想講啊，人對性係有一種渴求，先天有一種渴求。咁但係特別咩人嗰個會戀愛腦強咧？就係佢呢個渴求佢滿足唔到，唔係講話佢缺乏性呢樣嘢，即係唔係性行為嗰個，係講性呢一樣嘢。即係佢對於呢一樣嘢，佢個滿足係唔足夠，或者係缺乏嘅時候咧，佢好想去渴求呢樣嘢嘅時候咧，佢哋特別會受呢樣嘢嘅影響，就會變成戀愛腦。戀愛腦就算男同女都會有機會出現，就算 NT 都有機會出現。所以呢個唔等於咩？不過 ANF 係特別容易出現，我想講，甚至可能話係 NF 咧，係佢冇特別戀愛腦咧，佢天生都已經俾人哋戀愛腦噶啦，即係咁樣樣。咁 NF 人咧，佢所以如果你中意一個 NF 人啊，OK，咁 NF 人咧，你就會發現，佢哋對於感覺係好重要，即係成日講有冇 feel，OK，特別如果你係一個 T 嘅男性如果你係一個 T 人，你係一個計算型嘅，好多 T 嘅男性咧，佢哋會認為咧戀愛咧係可以計算，
即係話只要我滿足條件，我夠分，對方就應該中意我。但係 NF 人唔係嘅，NF 人係就算你嘅條件係好好，你夠分，我都可以係唔中意你嘅，係啦。佢哋係對於感覺同埋靈魂連結係特別係會重視呢一樣嘢，即係所謂嘅靈魂伴侶，佢哋係特別重視呢一樣嘢，即係嗰種心連心嘅感覺，係啦。咁當然心連心嘅感覺咧，亦都係透過如果你係識 MBTI，你知道呢個人係 NF，你都知道佢中意啲乜嘢嘅話題，佢嘅核心思維係點，而亦都因應佢心目中想要嘅嘢，然後你俾到一啲啱嘅答案咧，你都係有機會令到佢誤認為你係一個靈魂伴侶嘅。所以就係話你攞啱鎖匙去開佢咁解。好啦，咁 NF 人嘅人咧，佢就真係中意人哋關心啦。即係譬如話，佢中意關心啊，譬如佢會去了解你屋企嘅背景啊，了解你嘅過去啊，佢對於你嘅情感係點樣樣嘅感受啊，佢對於呢啲係特別關心嘅，係啦。佢對於嗰件事點樣拆解嗰個因由啊，問題解唔解決得到咧？佢覺得問題啊，遲啲都會解決得到噶啦，自然就會解決得到啦，係啦。佢哋係咁諗嘅，係啦。所以佢哋嘅想法同 NT 都幾相反嘅，係啦。因為 NT 係覺得只要問題解決，情緒就自然解決噶啦。咁喺 NF 嘅世界就覺得咧，只要你嘅感受處理得到啊，問題終有都會即係船到橋頭自然直，終會都會解決嘅。所以佢哋兩個係調翻轉嘅，係啦。所以呢一樣嘢咧，你要留意啦嚇。NF 係傾向呢啲，同埋 NF 咧係一種熱愛和平，佢哋唔中意去爭鬥。即係如果有爭鬥咧，佢哋係中意。所以 NF 人係唔係好中意嗌交，同理心比較強，而且咧有時佢比較容易會讓步。我想講係喺愛情路上，佢係比較容易讓步。所以好多時 NF 喺愛情路上咧，佢哋一係咧就俾人中到即係好錫好重，一係咧佢好多時喺愛情上面咧，都係讓步，都係受傷害嗰種嘅，係啦。即係所以你要留意呢一樣嘢。咁佢最憎咩咧？其實佢最憎啲人咧就係假情假意、虛偽，係啦。即係呢啲或者係唔理佢感受，係啦。佢係最憎呢種嘅，同埋嗰啲人咧戴面具啊，表表面面嗰啲咧，佢唔中意嘅。所以佢係最中意咩咧？真性情嚇，真性情。所以當你知道你嘅對象係咩人，你嗰個性格係唔同咧，其實你就要知道你點樣樣去同佢相處。係啦。咁啦，再講最容易就係T 同 F 啊。好啦，我四個氣質層啦，講咁多啦，問下大家先，有冇嘢想問下先？有冇啲嘢想問下先？戀愛腦，睇下有冇嘢想問下先，你哋，我睇下你呢啲留言講咩先。有冇咩問題啊？有問題可以攞出嚟講喎，即係提問嘅喎。我呢度可以係交流，去互相交流都 OK 嘅喎。有冇嘢想問啊？即係你嘅另一半係咩人啊？發生過咩事啊？咁樣樣冇冇嘢問。NF 係咪容易內耗？係容易內耗。佢係特別容易內耗，因為點解咧？NF 人咧係一個和平主義者，佢唔中意鬥爭，甚至 NF 有一個最大嘅核心嘅情況出現就係咩咧？如果佢身邊有朋友唔開心，佢個同理心好強，佢係特別容易感受到對方唔開心。所以就係咩咧？如果係一個其他人咧，就係你自己唔開心你就唔開心啫。但係 NF 人咧係佢身邊啲朋友唔開心，佢都會唔開心，係啦，佢都會跟住唔開心。咁仲有另一種情況就係，如果因為佢而令到身邊嘅朋友唔開心咧，佢會係對方嘅 double 唔開心嘅。咁所以咧，佢係一個幾受環境氛圍影響到佢嘅情緒會唔一樣，係啦。而且有時佢因為佢好情感，佢諗嘢係唔太過而根據邏輯性去諗嘅，所以佢有時咧，佢嘅能量低嘅時候，能量低比較負面嘅時候咧，佢哋比較容易諗埋一邊，即係可能諗咗好多嘢係
嗰件事並唔係咁諗，係純粹係單純佢個人認為，跟住令到自己嘅情緒受影響。因為有可能譬如話，咦，我個 friend 唔開心，佢會估可能佢 feel 到佢 friend 唔開心啦，佢已經唔開心啦。咁如果佢 friend 唔開心，seems like 好似係佢造成嘅，但係佢冇證據嘅，係唔知嘅，但係佢估嘅啫。而且同時佢能量低，佢認為咁佢咪雙倍唔開心，就再內耗，跟住糾結咗好耐，原來發覺係唔關佢事嘅咁樣，即都會有啊。所以佢係一個比較容易比較容易會受到身邊周遭人嘅影響，係會唔開心。唔好話周遭人添啊，佢可能睇一單新聞啊。嗰單新聞可能係哇好多人受傷啊，或者好多人即係有人喺嗰個意外度死亡啊，又或者可能係牽涉到啲貓貓狗狗咁樣嗰啲好悲慘嘅嘢啦。總之就啊，或者係嗰個人冇人死嘅，但係佢嘅人生好坎坷嘅，佢哋都特別容易係受到咁個感情影響嘅。係啦，好，再睇下問題先。呢份內耗太 J 嘅就恐怖情人，J 嘅人咧會太 J 嘅人就係佢追自己仲要追埋人哋咯，即係佢對自己有規律有要求，佢對人哋都有規律有要求嘅所以就如果太 J 嘅人咧，佢對佢嘅另一半係 J 係冇問題嘅，但係如果另一半係 P 咧，就其實咧 J 嘅人咧對一個 P 嘅人咧，就睇下對方係咩人。如果對方係一個極 P 人，其實 J 人係壓力大啲嘅，因為 P 人係受管噶嘛，係管唔到，除非個身份係完全唔同。即係我 J 嘅人係家庭經濟支柱，P 嘅人係受限於佢，我又要管佢，咁 P 嘅人咪痛苦。但係個 P 嘅人係一個好有獨立嘅人，佢唔聽你支笛嘅，J 嘅人估唔到佢，咪變咗 J 人痛苦咯，係啦咁樣。和諧，so 好 sad。ST 點樣樣可以吸引到？你想講 ST 點樣吸引到係你吸引到 ST 啊，定係你俾 ST 吸引？係啦，聽落幾好，係一個好人。哦，NF 多數都係好人嚟嘅，係啦，好少 NF 走去害人啊嗰啲好難嘅 NF 係點樣樣走咗 ST 嘅心底？ST 係一個好現實、好理性嘅人，我可以話俾你聽。佢對於具體上面嘅嘢嘅理性嘢係特別重視，ST 人係特別係重視，同埋 ST 咧。你睇 如果 ST 嘅質兩種咯，一係 STP，一係就係 STJ。STJ 就係頭先我講啦，係門蛋嚟嘅，係啦。無論係 ISTJ 定係 ESTJ 都係個門蛋嚟嘅，同埋係一種咧非常之有規律、非常之守規矩、非常之希望你可能將來係有計劃咁樣嗰啲嘅人嚟嘅，係啦。咁佢哋如果你要真係令到 ST 係 buy 嘅話咧，就係你個人好務實。係啦，腳踏實地嚇，按部就班咁樣嘅。但係如果你對方係一個 STP 咧，嗰個變化好大，因為 SP 本身係一個好好即興啊、好自由嘅人嚟噶嘛。但係 P 係一個理性噶嘛所以佢都係一個，如果係一個即係佢本都係唔係感性噶啦，簡單嚟講。但係佢會係一個你如果 STP 啊、ESTP、ICP。你會遇到對方渣嘅機率係高嘅，我想講係啦，咁咯。咁你要令到佢個心底攞到佢心底嘅，就係你都睇人。因為頭先我講，譬如話，如果對方係 STP 嚇，咁如果對方係一個未定性嘅人咧，除非你嘅能力係可以遠遠駕馭到佢，包括你嘅財力、你嘅身份。你嘅係啦，你係如果遠遠凌駕於佢，佢就會臣服到佢嘅。如果唔係咧，一係咧就係佢覺得佢需要穩定下來。有啲 STP 可能會想穩定下來嘅，係啦，因為佢會揾一個佢自己冇嘅嘢咯，係啦。咁你嗰陣時就有機會去用一種好穩定，即係有鋪排嘅嘢係令到佢咯。因為佢嘅相反就係穩定啊嘛，係 SP 係 STJ 頭先講咗啦嚇。咁NF 容易受人影響，極度容易受人影響嘅。特別係受情感上嘅影響。四大氣質層邊啲較 match？OK 嗱，可以簡單講啦。咩 match 咧？係你睇下中間嗰兩英文字母，
譬如話，如果你係 ST、NT、SF、NF 咁樣樣，呢四個英文字母，咁啊，如果嗰兩個英文字母係相同嘅，意思即係話你嘅接收同埋你嘅決定都係一樣嘅，咁即係話你哋嘅溝通係最好，因為中間嗰兩個英文字母叫溝通層，咁你哋嘅溝通係最好嘅。如果你喺戀愛關係當中，你哋嘅溝通最好咧，你哋嘅價值觀係最容易貼近嘅，係啦，咁你哋就會比較係容易 match 啲嘅，喺溝通上面係比較容易 match 啲。咁但係喺生活態度上面咧，就如果兩個都好 P 嘅人咧，就都冇嘢嘅，不過就屋企就會亂啲咯，啲財政又會差啲咯，冚唪唥都個 planning 都會渣啲咯，係啦。咁如果你話一個 J 一個 P 咧，就會好啲咯。如果兩個都好 J 嘅話咧，佢嘅家庭就可以好牛角尖，可以係毫無變化咁樣嘅。所以如果 J 同 P 會好啲咯。咁 I 同 E 咧就有啲係 I 同 E 其實咧就如果你話分別咧，即係一個 I 一個 E 咧都係好嘅但係有時兩個 E 或者兩個 I 都唔會差太。咁呢個就好睇嗰個佢哋嘅相處。所以如果你話咩唔 match 咧，反而係睇中間嗰兩個英文字母。如果嗰兩個英文字母係相同，即係大家中間嗰兩個英文字母都係相同，咁就會比較容易溝通到。如果你話嗰兩個英文字母係相反，即係一個 NF，一個係 ST，一個係 NT，一個就係 SF 咁樣，係啦，或者一個係 ST，係啦，即係咁樣樣。如果係大家相反嘅話咧，咁就係比較難溝通嘅，係啦。咁啊，再落去，我 NT 人睇到新聞都會唔開心喎，合理，因為咧8個英文字母咧，你都會有嘅。我講嘅係傾向性，即係記住唔係絕對性。所以我點解話互聯網好多 MBTI 佢講嗰個 MBTI 嘅性格係標籤咗佢係咁嘅人就係咁嘅人啦？唔係，你係8個英文字母嘅行為情況都會發生，只不過你較傾向喺邊度。即係話NT 人又好，你係 T 人，人哋標籤你做冷血，但係唔代，但係事實上你唔係冷血嘅，只不過係你唔用情感去表露出嚟，就係咁解啫。但係你內心都會流淚嘅，即係我所以話俾你聽係就係咁樣樣。所以8個英文字母嘅行為都有，只不過你嘅傾向性選擇係乜嘢啫？我點樣樣可以吸引到 ST？所以你係要知道 STJ 定 STP 咧，頭先就係啦。如果 STJ 就係佢係傾向於務實噶嘛，STP 咧就係傾向於你係咪一個好有即係嗰個叫做新意啊、刺激啊、嗰啲好玩嘅人。所以呢個係有分別㗎。你 ST 同 STJ、STP 有分別嘅。不過就肯定係實際嘅肯定係實際加理性嘅。我想問 P 人又要受 J 管，T 人又要俾 F 人話，好似好慘所以點解我話要學 MBTI 咧？因為佢 F 人會話 T 人嘅原因，或者係我會認為去 judge 對方係唔啱，係因為喺佢哋嘅世界未接觸 MBTI 之前，佢哋用佢自己嘅世界去投射呢個世界。譬如話我係一個 ISFJ，我會認為全世界都應該係 ISFJ，只要佢唔係，佢就係唔啱咁樣嘅。咁好多人都會用佢自己嘅性格為標準，只要對方一同佢又唔同，就係有啱同錯分別。但係喺 MBTI 呢個世界入面，性格係冇啱同錯嘅，因為每一個人都會認為自己嘅性格係啱。但係你要知道，冇啱同錯，但係會有唔一樣，會有，亦都好多時你會覺得，喂，咁樣一定係啱啦，對方一定錯啦。其實唔係因為對方嘅核心價值觀同你唔一樣。所以如果你話大家都可以喺 MBTI 度認識，大家知道對方嘅特質，大家知道對方嘅核心思維係乜嘢。我嘅出發點，譬如話一個 NT 人嘅出發點係想用理性角度去幫人解決問題，就為之佢對佢嘅貢獻或者對佢嘅愛。而 NF 人喺佢嘅出發點就係話，咦，我需要陪伴，需要去關懷，但係原來兩個係唔 match 嘅，係啦，咁就會認為你都唔了解我，又或者係你都唔係真係愛我，因為大家對愛對方嗰個行為定義唔一樣。咁但係其實係咪大家都愛？大家係，只不過大家對方嘅呈現方式係唔同。所以如果你話我知道對方係咩性格，我又係咩性格，對方又知翻我嘅話咧，咁其實你會知道佢而家對你嗰個行為，其實佢係咪反映緊佢係咪對你係付出緊定係愛你，係咪真心所以你會了解到，即係等於一樣嘢就係話，舉個例啦性格嘅不同咧，就好似完全生物嘅翻一樣。我又有養貓又有養狗嘅，OK，咁
貓狗嘅行為唔一樣。我打開門，隻狗就埋嚟，哇搖晒尾好開心。隻貓咧係懶理我，咁我可唔可以用對狗嘅態度去 judge 嗰隻貓唔貓咧？唔可以。其實人都係一樣。呢個性格嘅人咧就好熱情，呢個性格咧就好冷漠。咁係咪熱情嘅就係好，冷漠就係唔好咧？唔係。所以呢個係已經係一個分別啦。好啦，咁我點樣樣令到人哋明白？我發覺好多 F 人同 J 人都唔明，成日想干預人。佢要明白就係佢要去學 MBTI。OK，佢唔學 MBTI，佢唔明白係好合理嘅，係好正常嚇。咁你要令到佢明白，就係你俾佢接觸 MBTI，同埋如果你嘅另一半係咁樣，誒、你所以好多你就同一齊去學 MBTI 咯。即係好多時咧，其實一對情侶又好啦，或者夫婦咧，佢哋當雙方去認識咗 MBTI，雙方了解咗佢對方佢另一半嘅性格之後、特質、核心思維之後咧，佢哋嘅爭拗係好少，佢哋係好多問題係化解咗嘅。有啲可能真係30年嘅心結都會因為咁樣而化解。就主要就係因為性格嘅差異，唔係對錯嘅問題。佢哋講到明自己就係 F 就係 J，佢哋攞呢樣嘢嚟要人哋就佢嗱，所以呢個就係佢哋唔明咯，唔明咯嚇。佢要知道咁佢係 F 佢係 J 啫，咁其他啲人都係其他英文字母噶嘛，咁所以呢個就係互相去遷就噶嘛。如果正常嚟講啊，咩叫愛一個人咧？愛一個人就係其實所謂嘅真正嘅愛一個人咧，就係願意為對方付出。你記住啦，愛一個人就係為對方付出，唔係要對方為你付出。如果要對方為你付出，咁你係愛自己。真正嘅愛係你無條件地係為對方付出，即使對方冇回報你，你淨係為對方付出嗰一下，你已經得到滿足，嗰啲就叫愛。所以你可以同埋愛唔係一個說話，唔係一句說話，係一種行為啊。所以如果你理解到咩叫愛咧，咁你就知道對方係咪愛你，定係對方愛自己。用呢個標準係一個幾容易去理解到乜嘢叫愛，係啦，就等於譬如話母愛係咪一種愛啊？都係，佢會為咗個仔無條件付出，就算個仔可能喂我對個仔好好，個仔會行開啦咁樣，即係咁樣樣，會多唔多？我話俾大話，甚至可能我都對我阿媽試過，咁但係愛就係咩？就算你行開，我下次都繼續對你好，嗱呢種就係。但係有一種咧就係話，喂我好愛呢個人，但係最後尾對方係 feedback 俾我係我唔中意，然後我就唔愛啦。咁係咪真係好愛佢咧？都係嘅，不過你愛你自己多啲咯，係啦。咁如果你話互相相愛嘅人係乜嘢咧？就係話我對佢無條件付出，對方又為我無條件付出，咁咪相愛咧？咁所以你唔係計較對方嘅回報係幾多，OK？你係反而係着緊就係我付出咗之後，對方有冇 better，有冇好咗？有冇因為你嘅付出而係點樣？怕對方受傷溺愛，溺愛咧就係有兩樣嘢嚟。溺愛其實咧溺愛咧有少少係嗰種就係話我愛佢愛到要做到我嘅要求為止，咁就係溺愛。即係譬如話我對佢有一種期待嘅，我係要愛，我要令到佢直至到我種期待產生先至係愛。但係真呢，所以係唔同嘅，即係溺愛係有一個指標嘅，我要去到呢個位係啦，即係特別係咁咯，所以係唔同嘅係啦。所以如果你遇到嗰個人咧，就係話喂我擺到明就係咁噶啦咁樣嚇，我唔知道嗰個人係你嘅另一半定係你追求緊個對象。咁但係我話，如果你遇到個咁嘅人，其實佢可能係愛自己多啲。我可以話俾你聽係咁。好，睇下仲有冇咩問題先。講下啲簡單啲嘅，簡單啲嘅。頭先講 NF 四大氣質層啦，係一啲比較核心嘅上面嘅一個思維上核心點。講啲簡單啲啦，日常生活成日見。嗱，I 人 E 人咧，I 人咧，E 人咧，
呢個簡單啲咧，就比較少啊，可以喺一個譬如話，咦，我而家係單身，我想揾另一半，咁個另一半可能係一個同我相反嘅人，譬如舉例，我係一個 I 人，對方係 E 人，或者我係一個 E 人，對方係 I 人，咁我可以講一講 I 人同 E 人喺佢哋認識上面咧，大部分嘅 I 人咧，佢哋都唔中意太嘈嘅，係啦，所以如果你話你係一個 E 人咧，你就喺你啱啱去結識對方嘅時候咧，你好想去表露自己。係啦，咁你就會講好多嘢。咁但係你要記住，如果你嘅對象係一個 I 人咧，其實佢會聽嘅，係啦。但係你唔好要求對方去好似你咁快速去回應你咯。呢個就會俾對方有壓力，係啦。咁所以呢個係你要去溝通上面去留意一個地方嚇。如果你當你發覺對方係 I 人咧，喺溝通上面要留意一樣嘢就係 I 人，記住 I 人佢回應你嘅反應係一定係比較慢啲，一定係慢啲嘅嚇。佢冇 E 人咁快，但係有冇可能 I 人都快咧？有可能train 過咯。咩叫 train 過？就係可能佢嘅工作需要佢同好多人溝通，鍛鍊咗佢嘅反應提升嘅。另一種就係咧，佢嘅 I 嘅程度並唔係非常之 I 啊，佢係 I 同 E 都近，但係佢最後尾係 I 都多啲，啊 E 係少啲。咁呢種再加可能 train 過，佢哋嘅反應都好快嘅，係啦。但係 I 人想講係咩咧？I 人對熟人咧，佢就可以噼哩啪啦嘅，係啦。但係如果你未熟嘅時候，譬如話啱啱結識一個新嘅人，譬如可能我追一個女仔，個女仔係 I 人，你就預咗佢嘅反應係慢啲，係啦。咁但係因為 E 人佢嘅反應好快，如果我好 E，對方又好 I，咁其實你就要去適應對方嘅步伐，調翻轉都係嘅，係啦。咁呢個一定要去留意嘅。我識人時會係咁表達，但我又唔中意嘈，咁係邊種？睇你嗱，睇程度嘅。因為咧，如果你真係咁啱，咁有可能係咩咧？有可能你係 E 人啊，但係你 E 個位唔係好勁。你唔中意嘈嘅原因，我話俾你聽都係咁㗎。有啲 E 人咧，就係佢係 E 人，但係佢唔係話非常之 E，佢可能 E 同 I 之間，但係佢係傾向 E 人。有一種係非常之 E，非常之 E 嘅人咧，就會俾人以為好嘈嘅，係咁噼哩啪講嘢，起唔停嘅，即係佢係嗰種嚟。呢種嘅好高程度嘅 E 人，同一個啱啱 marginal E 嘅 E 人咧，嗰啲人都會頂佢唔順嘅。即係所以我會係咁咯嚇。同埋你識人時會係咁表達，係睇你係乜嘢啦。如果你係熟人，你係咁表達咧，I 人都會嘅，係啦。如果你話啱啱識新朋友嘅時候，你中意係咁表達咧，其實有兩種原因嘅。一種嘅原因就係你係想表現自己，表現自己就係可能係有工作上嘅關係啦，或者你可能對對方你係有興趣嚇，所以你想去展示自己一啲嘢俾佢睇，係嘛？但係定係你平時任何一個人你都係咁表達嘅。如果平時任何一個人表達咧，都有可能係因為你想展示你自己一啲你認為嘅呢個長處或者才華俾人睇到唔出奇嘅喎，係啦。呢個亦都係睇，所以我就話點解同一個 MBTI 你個嗰個英文字母你個程度係會有分別嘅，係啦。咁啊又講下另外最容易喺生活上面啦嚇，生活上面如果你話兩個人已經相處啊，即係兩個人已經係即係已經同居或者結婚，咁 J 同 P 嘅影響就大啲嘅。嗱，因為點解咧？如果係仲係拍拖未一齊住咧，J 同 P 嘅影響都冇咁大。因為第一因為真正 J 同 P 喺相處上面就好大。譬如話一個 P 人佢嘅屋企啊會比較亂啲嘅，佢張台啦、佢張床啦、佢所有嘢咧都係流粒亂。雖然 P 人自己知道啲嘢喺晒邊，但係 J 人唔係嘅，J 人就整齊。咁如果你話一個好 J 嘅人同一個好 P 嘅人一齊住咧，咁啊 J 人都壓力大嘅，因為我發覺佢執極個屋量嘅，係啦。咁 P 人另外一種壓力就係話，喂，我啲嘢明明擺咗喺度，你執咗喺邊啊？即係會有呢啲咯。甚至可能有啲嘅夫婦啊，真係可以為咗一對拖鞋，即係我嗰個老公係一個 P 人，佢老婆係一個 J 人，翻到屋企個老公就對鞋就係咁平，跟住就着咗個拖鞋就算啦咁樣。但係可能個老婆就話，喂，你對鞋做乜唔擺翻好位置啊？咁樣都可以嘈一餐嘅嚇，即係佢會覺得因為呢個行為而覺得呢個人係一個唔負責任啊、冇人搭霎啊，
或者係冇將來㗎啦，咁都會有嘅，即係可能會係咯。如果佢哋完全唔認識 MBTI 之前，所以呢啲 J 同 P 嗰個生活上面會有唔同嘅咁樣。哦，咁啊，仲有冇邊啲人想知啊？你哋嘅情況，對方係咩性格嘅人，點樣樣去吸引佢啊？有冇啲想知啊？啊，大家咁多人冇嘢問，今日都比較多喎，都有21個人喺度喎，而家今日竟然冇嘢問，但係咁多人想聽，可以講下你哋嘅想法咧，遇到啲咩困難㗎？有冇啱啱認識點樣知道對方嘅氣質？誒、我會建議咧，啱啱認識點樣知道對方嘅氣質。首先嗱，咁樣就係你要睇佢 MBTI 咯。嗱，即係你如果嗱最簡單就係你問佢你係咩 MBTI，咁當然佢有機會答錯嘅，因為佢都可能做完個 test 係錯噶嘛，有機會嘅。咁然後嗱，所以通常咧，譬如話我當我識一個人啦，我都會問下，咦，你知唔知自己 MBTI 係乜嘢啊？問佢噏完之後，你唔好即刻信喎，有時可能會做錯㗎。咁然後你就同佢認識嘅時候咧，你睇下佢嘅價值觀係乜嘢。你去認識呢個人，你發現下呢一個人佢個核心價值觀係，你睇下佢做一件事，佢係咪好守規則，好按部就班？呢個守規則啊，即係話明俾你聽唔可以做，佢就跟住唔可以做啦。可能係現場我同佢喺酒吧度認識，跟住個酒吧寫住不准吸煙，佢就唔會喺度食煙嘅，佢會走出去食煙，係啦咁樣樣。咁或者係你留意下佢嘅同佢傾偈，了解佢嘅過去嘅時候咧，你睇下佢係咪一個有規劃嘅人，係咪一個好按部就班嘅人，佢係咪一個老實人？你可以留意呢樣嘢，呢樣嘢去判斷下佢係咪一個 SJ。跟住然後咧，內在同佢溝通嘅時候咧，留意下啦，佢到底佢講嘅嘢係過去多啊，實在嘅嘢多啊，定係佢講嘅嘢係未來嘅嘢多啦，定係一啲可能性嘅嘢多？如果佢講嗰啲係比較實在嘅嚇，佢講一啲嘢係過去以前係點樣樣嘅，咁呢個人咧就 S 嘅人係佢度嘅。如果佢講嘅嘢溝通嘅內容咧係比較講一啲可能性啦，比較一啲幻想啦，或者係未來嘅嘢，佢會諗到好遠好大嘅啊，咁佢就係 N 多。如果你會發覺可能對一件事佢嘅睇法，如果對，譬如可能你會傾偈啊，你去傾偈，你講，譬如可能最容易啦，就係講近排有啲咩新聞發生啊，跟住你睇下佢對呢件事嘅回應。嗱，如果佢對呢件事嘅回應咧，佢係以分析為主嘅，即係嗱好，其實咧要分一個人咧，譬如舉例啦，我如果發覺我要呢個人係咪 NT 咧，都好易分嘅。佢講一句説話，到底佢站喺自己嘅立場，定係站喺世界嘅立場？有啲人咧，你問佢點樣諗咧，佢唔係講緊佢自己點諗嘅，佢係講緊人類係應該點諗嘅。你會發覺有啲人係咁樣嘅，佢會講緊大眾嘅想法嘅。佢好多嘢都講喺，但係好客觀，從來都唔係好講自己嘅。嗱，呢啲係比較多係 NT 人嘅，係啦。如果你會發覺佢好講，佢講咗好多佢嘅感受，好多係佢自己嘅feeling 嗰樣嘢。佢係 NF 嘅人，或者就算佢唔係 NF，佢 AF 嘅機率都係大嘅。我話俾你聽，嗱，因為當你識緊一個人嘅時候咧，喺你哋係冇壓力嘅情況下，做翻佢自己嘅情況下咧，係比較容易知道佢真實嘅人係乜嘢。但係如果你話嗰個人係你嘅工作上嘅 partner，佢係帶住一種工作嘅心情、工作嘅狀態去同人哋溝通嘅話咧，你未必可以喺嗰個狀態度可以好準確地知道佢係一個咩性格嘅人，因為佢會俾呢個有壓力嘅情況下嘅包裝係會改變咗佢嘅行為模式同埋佢嘅價值觀嘅，係啦。所以又俾人話講世界大眾，就俾人話我唔講自己嘢，係嘛？一 NT 人啦，唔佢唔講自己嘢係因為佢哋嘅價值觀就係宏觀式噶嘛，客觀式噶嘛，嚇佢係表達緊自己嘅睇法嘅。
不過佢自己睇法係以呢一個角度出發啫嘛。係啊，因為喺因為 NT 人佢哋嘅心入面就係覺得佢自己點諗係唔重要嘅，唔係話唔重要，係影響唔到，係影響唔到呢個結果，或者影響唔到個世界。即係簡單嚟講咧，講句白啲，佢自己點諗係解決唔到問題嘅。佢所有嘅嘢都係圍繞解決問題噶嘛，係啦，我等於世界咁樣。咁另外就係嗱，另外咧，你再譬如話點樣知道對方氣質層啦？嗱，所以你就係睇啦，對方係一個感受型嘅人，定係一個理性嘅人，容易睇到嘅。對方講嘅嘢係屬於宏觀性嘅、將來性嘅、可能性嘅、幻想性嘅，定係具體性嘅、實際性、過去性、而家嘅啊？佢好重視而家同埋嗰件事嘅發展，又或者可能你會去問一啲嘢，佢到底或者係工作啦，或者可能係佢嘅興趣啦，到底佢係中意一啲具體嘅嘢咧、實際嘅嘢，定係一啲可能性嘅嘢，或者係幻想性嘅嘢咧？呢啲就會分咯。當你大約分到佢係 SN 定係 TF 嘅時候，然後再睇下佢嘅生活規律係一個好有規律啦，定係好即係佢所有嘢。有啲人去個旅行，我會 plan 好晒啲嘢啦，book 好晒車啦，預先校好晒所有嘢啦，然後再去玩。有啲人就係到時先算啦，去到就又見到咩咪買咩咯，行到邊度咪食咩咯，咁你就會喺佢生活模式中，你會睇到佢 JDP。咁你就可以透過呢幾個英文字母，OK，因為你會發覺 I 同 E 係完全唔會牽涉到氣質層入面嘅。咁所以你可以淨係睇到呢幾個英文字母，你就可以睇下，咦佢係 NT 啊、SP 啊定係乜嘢？咁你再睇下啦，NT 嗰種人係乜嘢啊？NT 嗰種人就係分析噶嘛，對每一樣嘢分析，中意解決問題噶嘛。SP 係乜嘢？SP 係中意自由噶嘛，中意刺激噶嘛，中意挑戰，中意新鮮感噶嘛，係咪？而且 SP 嘅人係冇耐性嘅，NT 嘅人咧，佢唯一一個耐性就係對於佢探索呢一樣嘢嘅因嘅嗰個解構嘅，就係佢會創性好有耐性嘅。所以可能你講一啲嘅，試下講一啲學術性問題，睇下佢嘅反應係咩。如果個學術性問題一個人可以同你滔滔不絕，仲可以解構好多嘢咧，呢個人可能係 NT 人嚟嘅，唔係 NT 都可能係 ST。但係如果你話但係佢就多數唔會係 SP 人啊？點解 SP 人冇耐性啊？對啲學術性又關我鬼事咩？我淨係知道結果啫嘛。所以你會咁樣樣去區分到佢哋大致上咩人。再如果你可以諗下佢俾你嘅 MBTI，你睇下佢俾你 MBTI 係唔係嗰種人，再去分下佢係 S 定 NTF，同埋再用氣質層去區分嘅話咧，其實係會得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我要做到咁複雜得唔得咧？你可以上咗我個堂先啊，因為如果我就咁而家講完你都做到咧，你真係好勁。好啦，咁但係你未做到咧係正常。咁因為 MBTI 咧，就算你聽我咁樣樣去一個咁嘅具體分析，你都係要透過大量嘅 practice，即係話你見每一個人，可能你都係有一種習慣，就係睇下佢 MBTI 係乜嘢，再去了解啦咁嘅樣，跟住你先至會係真係可以做到呢個人一睇到佢做某一啲嘢，或者係某一啲嘅想法傾向，你一定係知佢係咩人咁樣樣咯，係啦，係啦，所以呢個就係要靠經驗嘅，係啦，同埋要透過學習咯，嚇我可以俾一個真心嘅回應大家，就真係唔好太過去相信外面嗰啲，譬如 IG 又好啦，可能一啲叫做小紅書嗰啲講嘅 MBTI 嘅嘢咯，係唔好太相信。仲有一種係咩唔好相信咧？就係有啲排名，譬如話，嗰啲渣男排名啊、財富排名啊，唔使盡信嘅，係啦。或者係邊個最適合做乜乜乜嗰啲排名咧，其實多數都係唔係真嘅，係啦。又或者係呢種性格嘅人一定係咁樣咁，嗰啲都通常都係唔真。所以其實我話俾你，即係我哋90成嘅嘢，去講 MBTI 咧，好多都係錯嘅。但係因為嗰啲咧就真係會比較容易標籤到人咧，就覺得可以有話題，所以嗰啲就好多你會見到係嗰啲啊，但係嗰啲其實真係對你去認識 MBTI 或者係透過 MBTI 去幫到你喺溝通或者戀愛關係上面係有幫助嘅咧，就真係唔係太有幫助，甚至可能會賴嘢嘅，係啦，咁樣咯。
好啦，睇下大家有冇問題先。我諗我俾多9分鐘啦，我11點完結啦。咁啊睇下你9分鐘內，大家仲有冇咩問題，我就可以有啊，我再回應下你哋嘅。呢個 NT 人已經即刻分析緊你講嘅係唔係真嘅原因係咩？係啦，NT 人就係中意分析噶嘛，係啦，正常啊，係正常。係啊，仲有冇咩問題啊？我可能去到11點我就完噶啦，有問題就可以問啊。易明啊嘛，易明啊好啦嚇。誒，學到會學，你真係學到會係一個好大嘅幫助，真係。幾時嚟澳門開班？可能我會過珠海開班。如果你唔介意過嚟珠海上嘅話，會好啲，因為珠海有個靚啲嘅場地嚟開班會好啲。係啦，想學係想更系統學，好啊。大家唔講嘢係咪代表 I 人多？又未必一定係 I 人多嘅。其實咧，I 人咧，佢哋嘅打字能力咧係仲強過 E 人嘅。我想話俾你聽，係啦。不過有時就 I 人咧，又唔係佢哋有時唔講嘢咧，可能就係因為聽緊，但係可能係做緊第二啲嘢都唔出奇，可能洗緊碗啊，咁啊沖緊涼，我都遇過嘅。OK，係啦，所以有時佢哋可能未必有反應，係啦。珠海應該可以嘅，可以喺珠海度開班會比較好啲，因為珠海有個地方比較大啲，啊可以容納多啲人。咁如果我珠海我去搞開班，我會喺個 group 度去講。預計幾時？其實可能最快都5月，最快應該5月，因為我4月個 schedule 都 full 地，最快應該5月。咁啊，俾你哋去學下。我都食緊飯睇緊電視，要覆就講，要覆就講，有冇心？唔又唔係話冇，有冇心嘅？我又冇理由要求一個沖緊涼嘅人伸隻手出嚟撳下手機，係咪先？所以呢個都冇乜問題嘅，係咪先？係冇乜人有問題咧。其實咧，就算唔係 MBTI 啦，唔係 MBTI 喺男女上面都有分別嘅。係啊，男女上面係一個好大嘅分別嘅。就講下分享少少啦，有幾分鐘。如果你冇人俾你問，男女嘅分別就係、我就講減壓。OK，減壓呢個咧係一個比較 common 嘅。MBTI 唔同 MBTI 嘅減壓方式都會有唔同，但係男女嘅減壓係有好大嘅分別嘅，係啦。大部分嘅女人嘅減壓嘅方式咧，係好想將嗰樣嘢去分享出嚟，係啦，或者係佢係呢個係真嘅。但係男人處理減壓嘅方式咧，多數係獨處，多數係獨處。OK，咁點解會咁講咧？講下一啲男女嘅分別啦嚇，因為如果今日係有戀愛關係，呢個未必係牽涉 MBTI，但係牽涉男女。女人佢哋嘅佢哋強嘅地方啊，我講女人強嘅地方就係佢哋係 multitasking。multitasking 嘅意思即係話咧，佢哋嘅信息接收係好連貫性嘅。咩叫誒咩叫連貫性？連貫性咧就係講乜嘢咧？就係講我可以同時間又聽緊嘢，又做緊呢一樣，跟住又講緊電話咁樣嘅。即係女人係好強 multitasking，男人咧 multitasking 係渣好多嘅，但係男人嘅 focus 係好強嘅，即係佢專注去做一樣嘢，佢哋係好強嘅。所以咧，男人咧通常你會見到因為呢個係佢直接佢哋嘅大腦嗰個佢嘅嗰個構造唔一樣，係啦。咁即係話咧，女人係可以咩咧？如果男女相處咧，女人係可以呢邊聽緊你電話，又同你講緊嘢，跟住佢又炒緊餸咁樣嘅，即係佢可以咁樣，係啦。但係又會諗緊第二樣嘢，佢係可以 multitasking。男人唔係嘅，就最容易會喺相處上面咧，會有個好大嘅誤區，就係、譬如舉例啦，譬如舉例，誒、打開個雪櫃，可能個老婆叫個老公，喂，你喺個雪櫃攞樽茄汁俾我咁樣。打開個雪櫃，個男人望咗好耐，冇茄汁喎。跟住個女人一埋嚟，茄汁咪喺呢度咯，咪即刻揀到。嗱，呢個咧就係亦都係佢嘅信息。男人係 focus 噶嘛，係焦點一點嘅。女人就係 multi 噶嘛，所以佢哋係好快速去做到
好多選擇性嘅嘢嘅，係啦。咁所以呢一樣嘢咧，呢個就係男女嘅唔同。呢個男女咧亦都會衍生咗係嗰個佢哋嗰個減壓嘅唔同。所以女人咧，因為佢哋去處理問題咧，佢哋可以連貫性。佢連貫性就係咩咧？佢可以將任何唔拉更嘅嘢連埋一齊。所以女人佢哋嘅思維咧，對於男人嚟講咧，係比較難捉摸。就係成日都有句説話叫女人心海底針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哋嘅思維、佢哋嘅信息嘅連貫性係完全互通嘅。男人咧就比較單向嘅，所以好多時咧，你有冇聽過呢一句説話，就係形容女性嘅，就係話佢中意其實即係唔中意，佢唔中意其實即係中意，但係同時間咧，佢中意咧其實就係中意，佢唔中意咧就肯定係唔中意啦。你有冇聽過咁樣形容一個女人嘅？係啦。咁所以你會發覺女人係好難捉摸，佢難捉摸到係佢自己都會唔有時自己都唔知自己想要乜嘢，係啦，因為特別係容易嘅就係咧，女人係會中意用反話去表達佢自己想要嘅嘢，因為大部分嘅女人咧，佢哋會 expect 希望男人係可以解讀到佢嘅信息嘅，明明唔中意就唔係，即係明明中意就話俾你聽，其實我唔係好中意，我就希望你喺我講唔中意嘅情況下，你都會買俾我咁樣，即係女人係會咁樣嘅，係啦，佢多嘅，係啦。咁但係有時咧，佢有直嘅喎，即係話我都話咗俾你聽唔中意，你仲買咁樣，即係會咁樣樣嘅，所以係難捉摸嘅。但係男人就唔同，男人係好單向，男人嗰個單向咧就係話佢係中意就中意，唔中意就唔中意，就好少情況係話佢唔中意，然後就希望你估到佢內心係中意，就好少嘅。多數男人係唔會，因為男人佢嗰個信息嘅，佢唔係同你一樣係 connect 嘅，佢冚唪唥都係 separated，我冚唪唥都係分隔開嘅，即係佢有呢個架係處理工作。呢一個架係處理感情，呢一個架可能係處理朋友，呢一個架係可能攞嚟玩嘅，呢一個架係攞嚟學嘢嘅。佢哋冚唪唥都係獨立嘅區分嘅，所以佢當佢一進入咗呢個格入面，佢就只會專注喺呢個格入面做嘢，所以佢嘅 focus 係好強。但係你叫佢同時喺呢個格入面去接觸其他啲格嘅嘢，同時處理咧，佢哋做唔到嘅，因為每一個格佢哋都係獨立，係冇互通嘅門嘅，係啦。呢個係一個呢個係男人佢哋嘅思維嚟嘅，所以好多時你就會聽一個女人講嘢咧，如男女溝通最常見嘅一樣嘢就係一個女人佢可以喺一個話題度跳 A 跳 B，B 跳 C，C 跳 D，D 跳 E 咁樣跳嚟跳去嘅。男人唔係嘅，講開呢個話題就係講開呢個話題嘅，多數比較少跳，同埋佢係好專注去做到一樣嘢。而更重要一樣嘢，男女最唔同嘅地方啊，就係女人佢減壓，我頭先有講啦，係用分享嘅方式嘅，即係話我有壓力，我會想分享出去。譬如話佢可能會同朋友分享啦，可能同佢另一半分享啦咁樣樣。咁但係男人咧，佢遇到壓力咧，多數佢選擇係咩咧？放空係啦，因為咧男人有個格咧係乜都冇嘅，即係腦入面啦，佢每一樣嘢佢功能性係獨立一間間房咁樣去做嘅。但係男人係會有一間房係咩乜都冇。嗱呢一樣嘢可能係女人係有啲女人係唔知㗎。如果你有學有去認識個兩性關係，我話俾你聽係真嘅。即係你特別係如果你有另一半，你嘅另一半係男人啦，即係如果你係女性，你有另一半，你嘅另一半如果而家有壓力，你可能會想去幫佢，係咪想去舒緩佢壓力啊？去或者你係 N.F 人會去想關心佢啊？或者你係一個 N.T 人，你會諗住去俾啲意見佢咁樣啦。但係你會發覺呢個男人佢可能係靜靜地喐，又或者佢可能會做一啲其他啲嘅行為，佢好似完全去冇處理呢一樣嘢，又或者佢係要一個空間係咁樣。其實佢嗰一刻就話俾你聽咩咧？佢留咗喺一間房，嗰間房係乜都冇。呢個係只有男人先會有啊，所以我可以喺呢度你可以，如果你話呢個關係你哋溝通上面啊，你要知道，男人喺佢嘅腦入面係會有一間房係乜都冇，呢一個係女人一定冇嘅，NF 男都會係都會係嘅，佢哋會有一間房係冇嘢嘅，好神奇嘅，我話俾你聽。
所以有時咧，但係佢喺間房留咗一陣之後咧，佢就會翻嚟㗎喎。但係如果你喺間房度係咁搶佢咧，佢會覺得佢個壓力就嚟啦。所以你要知道，男人會有一個放空時間，呢個係女人冇嘅。呢個可以係呢個額外去分享一下男女嗰個溝通係係有唔同嘅。當然有好多嘢都唔同。呢個亦都唔同，包括喺佢哋嘅擇偶啦，佢哋嘅價值觀上面啦，呢都係會有分別嘅。係啦，咁咯。唔怪得啲男人做嘢係唔可以回覆人哋信息。哦，係啊，佢哋冇辦法啦，佢哋做緊嘢喺佢間房度啊嘛，佢覆 message 喺另一間房度，你明？女人係可以又覆你信息，又做緊嘢，仲要覆緊第二個信息，仲可以同人哋係傾緊嘢咁樣，乜都得㗎，係啦，又炒緊餸咁樣又可以，好誇張嘅，係啦。火星人、金星人咁樣動，係啦，咁樣樣咯。三件事、四件事都得㗎，女人係 multitask 嘅，所以亦都點解喺現今世代嗰個叫做女性嘅工作能力好強，因為大部分嘅工作唔需要好專注，但係需要 multitasking，你可能同時處理好多問題。所以好多女性佢哋喺職業嘅能力上面嘅表現，好多都比男士優秀。但係你會發覺，當嗰個領域去到好專業嘅時候，就好多係男性啊。嗱，所以你會見到好多哪怕係好得意嘅喎，化妝係女人多數都化妝，男人好多都唔化妝啊嘛。但係出名嘅化妝師好多係男人，有冇留意啊？剪頭髮出名嘅理髮師有好多係男人。正常以前好多都係男主外女主內啊，女人係多數，即係有另外一個花名，即係一個太太，可能以前有個稱呼叫煮飯婆啊嘛，即係話女仔煮飯好叻啦，但係好多大廚都係男人。有冇留意？所以你會發覺，當一個領域去到好專嘅時候咧，就好多男性出現，唔係話女性冇，但係好多係男性出現，因為佢哋喺專業入面係可以注入到心，佢哋嗰種專注度係極高。但係你會發覺好多高官啊，或者唔係高官高層啊，好多好優秀嘅事業型嘅女性出現，因為佢哋嘅 multitasking 係啊，所以呢個就係現今男女唔同咁樣樣咯，好嘛？咦，咁啊今日都到11點啦，咁啊我睇下先啊，我好似有寫低我下一次想講咩主題。好啦，咁我今次又講戀愛關係啦，咁啊我見到幾多人，有冇人想知你嘅性格係啱做咩行業咧？點樣樣啱點樣樣創業咧？做咩生意好咧？有冇人想知咧？我下一次會講呢樣嘢。MBTI 同創業嘅關係係啊，有，因為咧而家嗱講真啦，亦都好多，即係我真係講，我話俾你聽，而家即係其實呢個世界真係好得人驚，得人驚咩？我想問下大家先啊，有冇人知道咩叫 open crawl 龍蝦？如果知道係打一，唔知道嘅打二，睇下有冇人知道先。Open crawl 係咩嚟？龍蝦，唔知道嘅打二，知道嘅打一啊，1.5知啲唔知啲，真係有啲係啦，都多人知，唔知可以打二，冇問題嘅。OK，點解我會講 open call 咧？嗱，有啲人唔知。OK，咁啊講講啦。open call 龍蝦係咩咧？嗱，ChatGPT 大家知啦嚇，呢樣嘢冇理由知啦。AI 人工智能講得咁偏。好啦，ChatGPT 呢啲類型咧，即係呢啲叫做 large language model，即係大型嘅語言嘅模式咧，呢啲 AI 咧大家都知嘅，即係你可以同佢傾偈，佢可以同你搭嘴，甚至 AI 可以做圖，你可以話俾佢聽，喂，我要做個 bikini 嘅女郎，咁佢就會出幅圖俾你嘅咁樣。咁跟住話我要 bikini 嘅女郎走去玩沙灘排球，佢又會出條片俾你嘅。即係你嘅 AI 已經可以做到圖啦、片啦，甚至係做 PowerPoint 啦。甚至係可以做音樂啦，甚至我可以做個數字人咧，即係以後你見到嘅占士唔係現場嘅，我走咗去洗碗，我個數字人喺度同佢講 MBTI 都得嘅。咁 AI 係有好多功能啦，但係好多都係我同佢講完之後，佢做咗一啲，或者係佢回應咗一啲嘅信息俾我之後咧，我自己再去做一啲 execute 嘅嘢，係啦，即係我再去攞佢俾佢嘅資料去再執行。頭先我講 Open Call 咧，佢係可以裝喺你部電腦或者裝喺你手機入邊。佢係一個自動同你直接執行嘅一個工具。佢有幾犀利咧？外國有一個人，
佢就喺用 OpenCore，即係所講嘅龍蝦同 OpenCore 係一樣嘢嚟㗎，OK，唔係食得嗰啲龍蝦，所以佢真係一個龍蝦公仔。佢做咗一樣嘢係咩咧？佢就裝咗 OpenCore，然後咧佢就去 TikTok 就叫 OpenCore 喺 TikTok 度幫我開個帳號。嗱，佢會自動同你開喎，唔係話佢教你點開之後你自己開喎，係佢自動同你開咗 Open 嘅一個 TikTok 帳號，然後佢 search 咗佢一個指定嘅領域，喺 TikTok 面指定一個領域，跟住咧佢喺嗰個領域入面度 search 嗰個領域入面一啲嘅網紅，然後佢 search 晒最 top 嗰紮網紅，然後咧再睇埋佢個網紅入面出咗啲咩片，去睇下佢哋個，即係佢同一個領域唔同嘅網紅啊嘛，即係講嗰啲嘢都差唔多啦。跟住然後我睇晒嗰啲片，睇下佢有啲片嘅內容係講啲乜嘢嘅，佢哋嘅片係用咗啲咩手法去拍攝，即係最多 view 嗰啲片啦嚇。然後就分析佢個帳號佢個 channel 講咗啲乜嘢，用啲咩片，跟住再模仿佢哋去做一個片出嚟，然後喺 TikTok 度自己發布。佢每一日朝頭早，只不過係喺個部電腦撳 approve，即係誒話俾你聽，佢做分析咗啦，對方有咩方法，然後咧佢會用咩方法，出咗啲咩片，發唔發布問你 approve 發布 approve 發布，佢就係每一朝頭早就撳個掣 approve 嘅啫。一個禮拜佢個帳號有500萬 view。我話俾你聽，如果你有做過自媒體，你就會知道一個禮拜有500萬 view 係一件幾咁困難嘅事。OK，大部分人一個禮拜連500 view 都做唔到。我想講話俾你聽，但係佢係做到500萬 view，成件事佢就係每朝起身撳掣 OK approve，撳掣 OK approve，成個 OpenCore 呢個 AI 喺個電腦度自動同佢做執行。即係你諗下一樣嘢，好多時有幾多人做文職嘅？俾個衫我喺個你個聊天室度，俾個衫我，你係做文職嘅，OK，你會用電腦嘅，咁我話俾你聽，當你一用電腦做文職，你來來去去都係一啲Word 啊、Excel 啊、PowerPoint 啊呢啲咁嘅嘢啦，上網啊或者係幫公司做啲咩，一個 OpenCore 可以取代你，佢係直接 access 入去你哋啲程式入面幫你做埋。我話俾你聽，佢可以做咩咧？就係我俾個指令佢，跟住佢可以上網幫我揾一啲嘅圖片，幫我做埋 Photoshop，幫我剪埋，幫我配埋音，然後出條片，幫我喺埋個帳號度上埋，幫我記錄埋，幫我做事埋，然後個檔案要佢 save 喺邊度都可以，好得人驚。所以你會發係啦，佢全部嘢係自動，全部嘢自動做。跟住做好晒擺喺邊度，話埋俾你聽，然後再點樣去修改，佢好似自動會打開你哋入面電腦程式，會自動去做，自動去咁樣，咁係咪完全取代我哋？即係如果你哋打3嘅各位，你哋係做文職，OpenCore 真係可以令到你翻屋企。咁而家外面 OpenCore 講緊一個月可能養一隻龍蝦，即係養一個咁嘅 AI 程式，可能你要需要俾嘅錢係幾千蚊至到2萬幾蚊，或者再多啲不等。咁即係話，如果你嘅人工係超過2萬，其實可能你會被取代，因為佢係可以24小時不停工作，嚇，唔使放假俾佢嘅，係嘛？亦都唔會投訴，咁所以係好得人驚。誒，所以你會睇到一個情況，當 AI level 去到自動做，再加埋機械人，機械人就有冇人睇今年嘅中國春晚咧？嗰啲機械人係咪打關鬥？係咪後空翻好犀利？你有冇睇上一年嘅啫？上一年嗰啲機械人已經好震驚全球啦。嗰啲機械人只不過識前前後後咁行，同埋喺度隻手喺度揈毛巾嘅啫嘛。但係而家已經打關鬥啦。我話俾你聽，我最新咧就睇到一條 AI 片係做咩嘅咧？嗰啲機械人係做咩咧？係做嗰個叫做打網球。OK，打網球嘅難度係比佢後空翻仲難，因為咧後空翻係佢原地空翻，佢只需要計算佢後空翻起跳嘅力度同埋落地嘅平衡點。OK，佢係計算，但係打網球佢要第一反應，因為如果你有打網球，你會發覺嘅，你好難係睇到個網球飛去邊，你先走去追佢，你追唔切嘅。通常都係預判嘅，即係你預判個波會飛去嗰度，所以你會見到有時咧，當你一預判錯咗，你追唔到㗎啦，嗰下就咁，你會發覺打網球係咁。第二樣就係你跑到去嗰個位，
你去到要停低，然後再用個拍去反抽擊對方，即係話個網球個速度佢要去計算埋，然後再計算埋佢力度係承受到個波再打翻翻嚟。所以其實打網球嗰個佢哋要求嗰個佢平衡力同埋嗰個精準反應係比起佢哋用一個程式去計算好佢哋耍套拳後空翻係更大難度嘅，係啦。所以你會發覺當 AI 喺春晚同依家即係隔咗一兩個月，就已經去到一個咁樣嘅境界，再加 Open Call 嘅出現，再加所有嘢，你會發覺我哋人類真係可能會分5年就真係冇得撈，係好得人驚。咁但係會唔會完全咧？又未必會。咁所以我哋一定要去做一樣嘢，就係我哋要知道，如果我而家揾錢嘅方式仲係停留喺用我嘅時間去揾錢，你會開始發覺人類嘅勞動時間係越嚟越唔值錢。即係如果你而家越嚟越唔值錢，你冇留意呢一樣嘢，到個大趨勢走埋嚟嘅時候，可能你就係一個失業大軍，同埋你係即係叫做我唔知道將來可以有啲咩轉變。所以我覺得每一個人啊，我下一次嘅 topic 就係講 MBTI 嘅性格點樣樣去對你個創業有咩幫助，做啲咩可以適合到你，發揮到你嘅天賦，同埋揀啲乜嘢嘅行業喺將來嚟講，其實係未必會受 AI 嗰個嘅影響。去蠶食你，我哋有啲咩嘢路向可以揀咧咁樣樣，所以我哋下一次會講呢個 topic。所以點解我講呢個 topic，其實亦都係一個俾大家去真係去認識。你起碼一樣嘢，你會唔會改變唔知，但係你知唔知先？譬如你知道嘅話，你對於你以後人生嘅計劃啊，呢啲係真係好大幫助。分享主題就係MBTI 成創業咯，係啦。點樣樣揾一個啱你嘅生意係啦，同埋可以被嗰個叫做將來個 trend 嘅一個生意係 MBTI 成創業咁樣咯。所以一 MBTI 創業咧，起碼一樣嘢，你做一個生意又好咧，做啲咩好啦？如果你可以揀一樣你自己性格啱嘅嘢，其實你係可以做得落去。但係如果你揀一樣嘢，其實你性格唔啱，你揀做咧，你會覺得你人生簡直係痛苦人生嚟，係啦，係啦。所以呢個就係我下個禮拜嘅 topic。OK，咁亦都，如果你身邊有朋友係有興趣去想聽呢個 topic 嘅話咧，你可以邀請佢嚟聽我個直播間啦，又或者你係可以去先加入我嗰個 MBTI 嗰個一個微信嘅群組都得嘅，係啦，就係咁啦，係啦，啱啦，MBTI 創業適合你嘅，係啦，兩性主題係啦，因為我記得好似係你同我講話做戀愛關係噶嘛，係咪？係咪啊？係啦，所以我今晚開一個咁嘅 topic，咁我下一個 topic 就係講創業嘅，好冇？咁今晚如果你有得着咧，咁多謝啦，咁亦都多謝大家去留到呢個位，咁我下個禮拜就會講另外一個創業 topic，都係一樣啦，歡迎其他朋友過嚟去聽下嘅。如果你真係想聽我現場去講分享嘅 MBTI 嘅話咧，互動當然好啲啦，咁我睇下有冇機會我喺5月嘅時候過嚟珠海搞一場咯，好嘛？好，今日大家夜晚早啲休息。好啦，各位，拜拜。